唔知大家有冇遇過一啲情況呢？就係你每日返工準時，放工 OT，做生做死，好努力搏表現，但係最後都係鬥唔過老細或者上司旁邊嘅擦鞋仔。佢係一個冇乜工作能力嘅人，而且返工嘅時候，只要唔見老細、唔見上司，佢就吞撲。當然啦，表面功夫佢係做足嘅，會唔會覺得好唔忿氣？我第一份工嘅時候係做茶飛嘅，當時就有一個咁樣嘅人，佢唔使同我哋一齊出去日曬雨淋，更加自然就係冇一啲人係知道佢做緊啲乜嘢，但係一到邀功嘅時候，佢就會出現喺你眼前。當然啦，加人工永遠都係最高嗰個 point 啦，所以我都好氣憤。但係當時我嘅上司同埋一個好有經驗嘅同事就同我講，佢話其實一個人將一件事做到極致係好困難，你想學都學唔嚟。佢同我講，佢話你知唔知呢個擦鞋仔用咗放工嘅時間做咗好多嘢？由唔食煙變成陪老細食煙、打波、幫老細湊小朋友，好多公餘嘅時間都奉獻咗俾老細，佢先有今時今日咁樣嘅地位，非常之令人敬佩。我諗一諗，冇錯，我就係返工然後放工，完全唔理工作嘅事情。佢就係將工作融入咗佢嘅生活，所以有時我都喺度諗。既然我做唔到佢咁嘅高度，確實地我份人工都唔應該有佢嘅高度。唔知大家又點睇呢？